咁頭先睇完地下一層啦，咁呢度即係閂咗個大門，即係望翻出嚟咧，個門就係咁樣樣啦。即係我哋都覺得靚嘅，即係我哋都中意呢啲咁樣，即係佢好似有啲老老土土咁樣啦，但係我哋都中意嘅，即係我哋又唔使話要好時髦嗰啲咁樣樣。咁佢呢啲地氈就真係好耐㗎啦。咁因為都係嗰句啦，係兩個人嘅啫，佢哋就呢啲地氈我哋會換嘅。不過呢條樓梯係頗高㗎，因為佢地下呢層個樓底咧喺呢度嚟講咧係算係高樓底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數起咧，12級啦，都係都高高，每一級都高高地嘅。咁就樓上啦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就先睇咗個大房先啦，主人房。咁佢呢間屋就有呢組入牆櫃啦。咁喺呢度做入牆櫃係超級勁貴嘅，即係我諗香港都唔平啦。咁喺呢度就更加貴啦。咁啊，一般都唔會做㗎，一般都唔會做㗎。咁佢哋就幾講究嘅，即係你睇到貼晒邊嘅，上面封晒頂嘅。咁就呢個就係主人房。咁原先就係中間擺床啦，所以你見到兩個壁燈喺度啦。咁就個門個位啦。咁主人房就係望去後花園嘅。咁佢本身有啲窗簾啦嚇。咁我哋就喺呢度其中睇。咁你會發覺喺地下見到嗰個景觀咧，就係地下嗰度啦。咁喺後花園唔係，即係喺樓上一層咧，就會見到其實後花園咧係分咗3層，係啦，分咗3層嘅，有地下啦。第一層就係草地，第二層咧就係磚地，同埋到磚地嗰度。磚地，佢磚地嗰度咧就擺咗有一間整咗間屋仔嘅，咁就係即係冬天嘅時候咧，如果有太陽咧，就會想有啲人係會想喺間屋仔嗰度飲下嘢啊咁樣。咁佢就留咗啲戶外嘅椅俾我哋啦。咁啊，跟住呢邊其實有張木凳嘅長凳，咁中間有個茶几仔咁樣嘅。中間呢嚿個乜嘢，我哋其實冇話要嘅，唔知點解佢留咗俾我哋，咁就我哋晾衫嘅。咁你會見到磚地再上去咧，就係佢哋種嘢嘅地區嚟嘅。